2024至2025年度啟思小學附屬幼稚園40週年校慶畢業典禮暨頒獎禮即將開始。首先，我哋恭請我哋嘅主禮嘉賓，請各位起立。各位來賓，啟思小學附屬幼稚園2024至2025年度40週年校慶畢業典禮暨頒獎禮現在開始。我哋今日好榮幸能夠邀請到香港科技大學學務長、啟思小學附屬幼稚園畢業生家長梁百和教授嚟臨做我哋嘅主禮嘉賓。各位請坐。
唱校歌，請全體畢業生起立。由6A 一班方毅路同學為我哋領禱，請方毅路同學。Please bow our heads, close our eyes and pray. Dear God, thank you for giving us a wonderful learning time at CPS. Thank you for leading our principals, teachers, janitors, and us to walk on a journey with a lot of love and happiness. There were many challenges over these years, but you have helped us to overcome them all. We pray for our K3 brothers and sisters. We pray that you will help them transition into P1 smoothly. For our P6 schoolmates, we pray that you will help them get used to a new school life quickly, make new friends, and enjoy their first year of secondary school. We pray for good health for everyone here so that we will have the energy to do our best in life. Lastly, we also want to pray for our beloved schools, CPS and CPS KG. We pray that you will continue to guide our schools to shine brightly in the years to come. Thank you, Jesus, and in your name we pray. Amen. 唔該，方毅路同學，各位幼稚園畢業生請坐，6年級嘅同學可以返回台下座位。現恭請方合校監致歡迎詞。請方校監。主禮嘉賓梁教授、各位家長、老師同同學，大家好。首先，我喺呢度代表學校歡迎同埋多謝各位嚟臨啟思小學同埋啟思小學幼稚園2024至2025年度嘅畢業典禮。今日我哋非常榮幸請到梁柏和教授喺百忙之中抽出寶貴嘅時間為我哋做主禮嘉賓。我先向梁教授送上最衷心嘅感謝。梁教授現在係科技大學嘅校學務長，亦都係一位非常出色嘅物理學教授。喺佢嘅學期嘅時候，梁教授係以1級榮譽理學學士畢業於香港大學，並且喺美國康奈爾大學取得物理學博士嘅學位。佢喺香港科技大學服務咗30多年。梁教授喺教學、學術課程發展同埋學生事務方面都做出咗卓越嘅貢獻，曾經榮獲多項大學嘅獎項，包括2004年科大理學院教學獎同埋2007年科大最高榮譽嘅卓越教學服務獎。
嚟到表揚佢喺教學同埋課程發展上嘅卓越成就。此外，佢由2006至2014嘅期間呢，曾經5次獲得學生選為10大最佳嘅導師。梁教授喺2013年呢，領導團隊設計咗國際科研精英課程。呢個課程嘅畢業生中呢，許多人呢都能夠進入世界頂尖大學攻讀呢個博士嘅學位。此外，佢喺2021年呢創立咗科學數據分析學士課程，為學生提供非傳統科學領域嘅選擇，培養學生喺數據嘅分析嘅能力。梁教授喺2012年擔任科技大學學院嘅副院長以來呢，佢領導團隊呢，為學生提供咗多方面嘅支援，促進學生提升個人嘅身心健康、社交技能，跨越不同嘅文化及終生嘅規劃。今日我哋邀請到梁教授為我哋做主禮嘉賓，實在係非常難得，而且係格外嘅開心，因為梁教授嘅2位兒子都係本校幼稚園同埋小學嘅畢業生。佢嘅小朋友喺學期間呢，亦都充分表現出佢哋嘅喺語文、科學同埋音樂和自主嘅學習嘅質素。而媽媽梁太呢，亦都多次跟其他家長分享佢嘅教育理念同埋育兒嘅心得。相信梁教授今日嘅訓勉呢，必定對同學呢有好大嘅啟發。最後呢，我想藉呢個機會呢，亦都同大家講講來年嘅學校嘅領導階層呢嘅改動。今年係啟思小學同埋啟思小學幼稚園辦學40個週年，而我本人呢，亦都擔任學校嘅校監呢有30多年。我非常多謝各位家長一直對我哋學校嘅辦學理念嘅認同，並且俾學校有大力嘅支持同埋鼓勵。由下一個學年嘅開始呢，校監一職呢將會由方域校董呢接棒，但係本人呢仍會留任為校董會嘅主席。方域先生呢擔任我哋啟思小學同埋啟思小學幼稚園嘅常務校董呢，亦都超過25年啦。佢亦都係現任啟思中學嘅校監，非常熟悉學校嘅運作。學校而家正係面對咗就呢個新科技嘅時代，有一定嘅挑戰，所以我哋一定要自強不息，與時並進。但係我深信呢，喺方域校董嘅領導同埋學校各位同工嘅努力之下呢，學校一定會繼續向前發展，進一步提升我哋嘅教育質素，去培育好我哋嘅學生。喺正式邀請梁教授為我哋致訓之前呢，我再一次多謝梁教授同埋各位嘉賓、家長嘅來臨，祝大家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多謝各位。唔該，方校監，現恭請小學部校長謝美華校長作校務報告。請鄭校長。梁教授、梁教授夫人、方校監、2位方校董、陳校長、吳校長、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我代表啟思小學向大家作一個簡單嘅校務彙報。
今年係啟思小學同埋啟思小學附屬幼稚園辦學40週年，我懷住感恩嘅心，見證住我哋嘅同事喺呢40年嘅努力，默默耕耘，靈活應變，秉承校董會嘅辦學宗旨，為學生提供卓越而健全嘅教育，讓小朋友喺充滿愉快同埋關愛嘅環境入邊發展思維同埋潛能，品學並進，穩健成長。本年度1至6年級一共有4班，全校601人。喺學與教同埋個人成長方面嘅工作大致如下。喺學與教方面，我哋結合咗 IB 同本地課程嘅精要，俾學生喺學習21世紀日常生活所需嘅知識技能，深入理解所學知識背後嘅理念，建立正面積極嘅學習態度，融會貫通唔同範疇嘅知識，發展國際視野。透過6個超學科探究嘅單元，啟思周同埋6年級嘅畢業成果展，引導學生培養國際文憑學習者嘅10個素質。面對唔可以知道嘅未來，我哋嘅學生需要具備唔同嘅素質同埋能力，以應對快速變化嘅社會同埋科技嘅發展。今年度我哋嘅校本主題係 Learn Today, Lead Tomorrow, Be a Future Kid。我哋特意咁樣成立研究小組，從科同埋組唔同嘅層面，將有關嘅技能、素質融入課程同埋活動。為咗配合今年嘅主題，今年嘅畢業成果展，我哋特別加入咗社創嘅課程，俾學生首先試下踏足未來，學習點樣做一個企業家。佢哋嘅主題有他鄉築夢、有形銀色人生、與香港野牛共存、療癒嘅和諧粉彩等等。從小朋友嘅呢啲構思入邊，我哋睇到同學對於社會問題嘅理解同埋承擔，展現 Future Kid 嘅素質。除咗畢業展之外，我哋都為學生安排咗去大灣區嚟到去參觀。我哋有呢個科技考察之旅，同學有機會參觀太良集團啦、細胞庫、松山湖科學城等等。見到呢啲創新科技嘅發展，同學都大開眼界。呢啲經歷都俾佢哋知道，佢哋一定要學好現在，力求進步，積極迎接未來日新月異嘅科技發展。我哋將本校嘅主題融入去探究課程、EQ 課程、生命教育時間、校長時間等等嘅環節，幫助小朋友建立正面嘅價值觀，希望佢哋能夠擁抱今天，成就未來。喺學生表現方面，無論喺學術、體育、藝術、創意、服務同埋升中派位，都有非常滿意嘅成績。喺學術方面，我哋喺朗誦比賽一共攞到6個冠軍。喺好多個辯論比賽入邊，我哋一共獲得5個最佳辯論員獎。喺數學方面就有超過100個嘅獎項。喺香港戲劇節入邊，我哋獲得3個團體獎，6位同學獲得傑出演員獎。張安佐同埋馬旭軒同學喺全國嘅青少年寫作比賽入邊呢，可以話係過5關斬6將，分別獲得2等獎同埋3等獎。而5年班嘅陳家許同學呢，佢喺小棋聖杯全港學界嘅棋藝賽入邊，佢越級挑戰高中同埋大學組，擊敗所有嘅好手，勇奪冠軍。喺體育方面，喺游泳、乒乓球、羽毛球嘅學界賽入邊，我哋一共獲得7個團體獎。而陳正恒同學咧，亦都喺全港嘅游泳比賽、學界比賽入邊咧，係勇奪冠軍。喺藝術方面，今年亦都係我哋豐收嘅一年。
除咗獲得唔少嘅國際獎項之外呢，喺國際 JPA 創新藝術大賽入邊，本校獲頒最優秀藝術教育獎。喺創意思維方面，我哋亦都再次咁樣贏得本港嘅冠軍，代表香港出戰美國嘅創意思維世界賽，喺全球56隊入邊位列25。喺升中方面，今年嘅派位成績非常之理想，超過98% 嘅同學派到第一個志願。呢啲都係同學、老師同埋家長長期共同努力嘅成果，值得我哋開心嘅。本校嘅同學會一直同學校係保持緊密嘅聯繫，關心學校嘅需要，隨時都給予支援。今年係學校40週年嘅校慶，除咗喺本港長駐嘅校友之外呢，更加有唔少特登由外地返嚟參加學校唔同嘅慶典、開放日嘅分享、綜藝晚會嘅表演節目，甚至擔任司儀。所有呢啲嘢都證明本校嘅校友對學校嘅關愛，展現啟思人團結同埋凝聚嘅精神。喺呢一度，我代表學校向同學會同埋所有嘅師兄師姐致以12000分嘅感謝。同樣，我哋亦都好衷心咁樣感謝家長嘅支持同埋配合，使到家校合作無間。尤其是係家長教師會，喺各位家教會嘅執行委員會嘅策劃之下呢，我哋舉辦咗好多嘅活動。我亦都好想藉住呢個機會，衷心咁樣多謝全體家長對於學校嘅信任同埋支持，配合學校各方面嘅工作，令到我哋所有嘅校務呢係得以順利嘅發展。最後，我想喺呢一度藉住呢一個機會，多謝我哋有同一理念、同屬一家嘅啟思中學、啟思小學幼稚園。今年呢，我哋一齊呢係做咗一個3校聯合教師發展日，亦都同幼稚園呢成功咁樣舉辦咗開放日，同埋好多嘅聯校活動。所有呢啲嘅活動呢，都增進咗我哋3間學校之間嘅了解。亦都可以俾我哋嘅小朋友呢，靠住呢啲有連貫性嘅同埋全面嘅學習經歷，得以成長。嚟緊仲有好多3校嘅校慶活動啊，或者其他嘅活動，都係我哋拭目以待嘅。總括嚟講，本年度學校喺校內嘅同工嘅努力、家長同埋校友嘅支持同埋協助，同埋所有教育界嘅同仁嘅指導之下，喺各方面都攞到相當唔錯嘅進展。喺呢一度，我謹向所有啟思小學嘅成員同埋各方面都協助過我哋嘅人，致以衷心嘅感謝。展望來年，我哋一定會繼續努力，發揮啟思嘅創校理想，讓我哋嘅學生學得更加愉快、更加有成效。多謝各位。唔該，鄭校長。現恭請幼稚園部校長吳慶蓮校長作校務報告。請吳校長。梁柏和教授、梁夫人、方校監、方校董、各位校長、各位嘉賓、各位畢業嘅同學，好多謝咧大家今日出席我哋呢一個嘅畢業典禮，共同咧去見證同埋恭賀每一位今日畢業嘅同學，佢哋完成咗一個嘅階段，恭喜各位！喺呢度咧，我希望可以藉呢個機會同大家一齊分享畢業嘅同學3年裏邊嘅學習，佢哋嘅成長同埋少少嘅鼓勵。幼稚園嘅學段咧係把關住小朋友成長嘅啟蒙期，一個好關鍵嘅時間。我哋非常之着重小朋友佢哋全面而均衡嘅發展，唔單單係知識嘅學習、語言能力嘅發展。
以至於擴展佢哋嘅世界視野。我哋更加重視嘅呢，就係小朋友質素嘅培養、軟技能嘅培養同埋整體嘅發展培育。特別向各位介紹嘅就係 K3 呢一個學年，我哋咧係設計咗6個高效學習者嘅特質 CPSKG Effective Learners Characters。呢6個嘅特質分別以8個唔同形象化嘅人物或者係動物，透過係呢啲嘅特質咧，將6個重要嘅高效學習者嘅素質展現喺唔同嘅學習，讓到學生咧能夠深化呢個嘅概念。包括對事物嘅好奇啦，有推動自我學習嘅動力啦，喜歡探索唔同嘅事物，同人有良好嘅溝通同埋合作，成為受歡迎嘅小朋友，並且有廣闊嘅世界視野，並同時感受到幸福同埋快樂。呢啲重要嘅素質培養，亦都為各位同學3年幼轉嘅學習成長作出一個非常之圓滿嘅註腳。事實上，能夠培養出擁有以上特質嘅學生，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成果指標。各位同學，你哋有冇留意到呢？每次我去課室裏邊睇大家嘅學習同埋作品嘅時候呢，經常都會講3個字嘅。我成日都會講：哇，乜嘢話？不得了！係啊，哇！原來你哋好留心喎，好多謝你哋。咁咧，我哋係冇夾過嘅，係咪啊？咁我都想測試一下你哋有冇留意。喺今年裏邊咧，我發覺每一次入到去課室睇小朋友佢哋嘅學習啦，佢哋所做嘅課業啦，我都會忍唔住會講咧，不得了啦！因為你哋真係不得了咁可愛，不得了咁認真嘅學習，同埋不得了咁聰明。所以好欣賞你哋，我哋俾一次呢班不得了嘅畢業同學好唔好啊？事實上呢，係因為小朋友你哋唔單止各自都發展咗高質素學習呢啲寶貴嘅素質，更加重要嘅呢，就係你哋充滿咗自信，做每一樣事情呢，都有你哋自己嘅諗法。包括今日嘅畢業禮咧，我都知道小朋友嘅節目咧係有好多你哋嘅諗法擺咗喺裏邊。CPSKG 嘅學生咧係好有自己嘅諗法，呢一個嘅印象係我喺 Open Day Student Showcase 裏邊咧，從唔同嘅家長啦、嘉賓裏邊對你哋出色嘅表現所作出嘅回饋嚟㗎。各位同學，你哋每一份嘅作品咧，都展示出你哋自己獨有嘅創意同埋想法，無論係功課啦、mind map 啦，你哋嘅畫作啦，你哋嘅童詩寫作啦，呢啲咧都好展現到你哋自己好特別嘅諗法同埋對自己嘅信心。相信呢啲亦都係因為我哋經常以唔同嘅思考方法同埋工具、學習嘅策略，帶動小朋友你哋去認識呢個世界同埋去理解嘅成果。喺3年嘅學習裏邊，由 K1 開始呢，小朋友已經開始係自由靈活地、彈性地用圖畫啦、文字啦、show and tell 啦、mind map 啦呢啲嘅方法嚟到去表達自己對唔同事物嘅印象同埋理解。而呢啲按小朋友嘅能力、興趣同埋多元化嘅學習方式咧，令到小朋友喺過程裏邊能夠感受到更多學習嘅樂趣同埋能力感。各位同學，你哋對新事物嘅探索，例如喺機械人研究所編程嘅學習啦，你哋所展現對學習嘅熱情同埋認真咧，亦都令到我哋非常之鼓舞嘅。所以各位畢業嘅同學，請你哋繼續保持對事物探究呢個良好嘅習慣，以及繼續保持喜歡睇圖書同埋有諗法嘅習慣，繼續用唔同嘅角度去認識更多嘅事物，令你嘅學習同埋生活變得更加精彩同埋豐富。喺未來嘅學習生活裏邊，可能大家會遇上唔同嘅新事物，甚至係困難。但係請你哋記住，解難嘅態度係你哋已經建立咗嘅習慣，唔好隨便放棄每次解難嘅機會。並且將你哋遇到嘅問題變成新嘅諗法，將困難變成新嘅機會。
你呢就會係 I can do it 嘅解難魔術師啦。最後喺成長的我裏邊，我睇到你哋期望自己長大之後嘅願景，有希望成為昆蟲學家、太空人、機械工程師、考古學家、睡床設計師、畫家、科學家、宇航員、動物醫生、研究鯊魚嘅科學家。你哋嘅遠景咧，都令到我哋非常之期待，而我亦都相信喺未來世界咧，仍然會有好多而家未有嘅工作，將會由你哋去開發或者係啟動。事實上，我哋每一個畢業嘅同學都係有唔一樣嘅潛質同埋優點，你哋每個人都會有自己獨特嘅才能。你哋每一個都係一個好美麗而珍貴嘅寶石，會隨住時日嘅琢磨咧，而發出你獨有嘅光芒。所以好衷心嘅祝福每一位今日畢業嘅同學，你哋繼續快樂健康咁去成長，喺新嘅學習階段有更多嘅突破，百尺竿頭更進一步。在座各位每一日都係充滿信心、盼望同埋喜樂。多謝大家。唔該，吳校長。現在恭請我哋今日嘅主禮嘉賓梁百和教授致勉詞。請梁百和教授。方校監，兩位方校董，陳校長、鄭校長、吳校長，各位師長、各位來賓，各位家長同埋畢業同學。今日我好榮幸可以喺啟思小學暨幼稚園呢個40週年嘅畢業禮上面致辭。大家可以諗下啦，喺呢幾個月之內啦，有幾多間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係會舉行畢業禮嘅？而每一個畢業禮咧都會有一篇致辭。各個人講嘅嘢咧都會唔同，但係咧通常都會有一樣嘢咧，大家都會講嘅就係最後咧通常都會話祝大家好運。但係諗深下，淨係祝大家好運咧，好似冇乜意義咁。咁我諗下，不如我講一啲有意義啲嘅嘢啦。點樣可以令到自己一世人都好運呢？其實可唔可以真係咁樣嘅咧？我哋可以用正面啲嘅方法去睇，係咪有啲嘢我哋可以做到，係真係可以令到自己好運嘅咧？通常咧對好運呢樣嘢咧，一般人有兩個誤解嘅。第一樣嘢就係叻人唔使好運，我叻所以我唔需要好運。但係呢句話係錯嘅，因為咧就算係愛因斯坦呢啲咁有名嘅科學家咧，其實佢都要靠運氣嘅。講個例子咧，就係當佢發展佢嘅廣義相對論嗰陣啦，我知道而家咧幼稚園學生咧都識得咩叫廣義相對論嘅，係咪㗎？如果你唔知嘅唔緊要，你淨係知道佢係一種好前沿嘅宇宙論嘅工具，咁已經夠㗎啦。好簡單嘅，當佢發展呢個廣義相對論嗰陣咧，佢會發覺我哋平時用嘅長闊高呢種嘅幾何學咧，叫歐幾里得幾何啦，係唔啱用嘅。咁佢就要揾啲新嘅幾何學啊。啱啱嗰陣時候咧，唔知點解有班數學家咧，佢就去玩一啲遊戲啊。咁個遊戲係咩咧？就係我哋叫佢做平衡公設。又係啦，幼稚園嘅同學咧都可以理解咩叫平衡公設。好簡單嘅啫，就係一條線同埋一點，你只可以畫到一條線係通過呢點而平衡於原本嗰條線嘅。好簡單啦，係嘛？個個幼稚園嘅同學都知道啦。但係就有啲數學家咧就唔甘心啊！佢就諗下，點解一定要一條啫？多過一條得唔得咧？冇又得唔得咧？呢啲好似好無聊嘅問題咧，佢哋發展落去咧，就結果咧就真係俾佢哋發展到一種叫做非歐幾里得幾何出嚟。呢啲新嘅幾何咧，俾愛因斯坦睇到咧，原來佢就發覺呢啲咁嘅新幾何先至可以要嚟發展佢嘅廣義相對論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咧係你可以話愛因斯坦其實好好彩嘅，因為如果嗰陣時冇咗呢班唔知點解佢會諗啲咁嘅問題嘅數學家啦，其實佢發展唔到佢嘅廣義相對論嘅。所以咧好彩咧係任何人都需要嘅，唔係叻人就唔需要嘅。第二個誤解咧就係
話到明彩數啊嘛，命不由我，我冇嘢可以做到噶，係咪？嗱呢句話咧，可以係啱，可以係錯，佢唔係全部啱，亦都唔係全部錯嘅。嗱，我首先同大家講下一個石像嘅故事咯。我細個嗰時聽嗰個石像嘅故事，咁啊就傳說中有一個石像，咁啊下邊咧就刻咗一個遊人同個石像嘅對話。咁個遊人咧就問個石像：你叫咩名啊？個石像就話：我叫機會 chance。咁然後嗰個遊人咧就話：點解你咁醜怪嘅？你光頭啊，淨係你前面得一執頭髮嘅咁。咁個石像就同佢講：係啊，因為咧，如果你想捉住我嘅話咧，只係當我嚟緊，你喺前邊可以捉得到我。當我一過後咗咧，後邊光啊，捉唔到我。嗱，呢個咧就係機會啦。機會要你去找住佢。啊，咁所以咧，你要唔可以喺度等運到嘅？你一定要，就算有機會嚟到咧，你要有能力，你先至找得住佢嘅。你過後咧，你係找唔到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自己好運嘅話咧，首先你自己就要隨時準備啦。嗱，點樣隨時準備咧？你諗下，愛因斯坦嗰陣時候，嗰啲幾何學飛歐幾里得幾何已經 publish 咗㗎啦，個個都睇到㗎啦。點解人人都諗唔到，但係愛因斯坦先至諗得到佢可以嚟做廣義相對論咧？原因就係因為佢係做開呢樣嘢，佢係有相當充分嘅準備，所以咧佢見到呢個機會咧，佢係可以走得住。而其他人咧就可能只會當呢啲咧係一啲數學家嘅遊戲嚟嘅啫。咁所以呢樣嘢就係要隨時準備，千祈唔好等運到。咁即係話咧，我哋喺嗱，當你可以話等運到都得，但係咧你等嘅同時咧，你係需要訓練自己嘅能力啊，你嘅 competence。咁點可以訓練到自己嘅能力咧？譬如話而家好多好多同學咧入大學啦，佢哋會去讀咩啊？計算機 computer science 而家好 hot 嘅，係咁，但係咧就有啲人就會諗下，就係我哋仲應唔應該鼓勵啲小朋友去學編程啦，去學 programming 啦？因為將來咧 programming 應該就俾人工智能 AI 取代嘅。好啦，咁可能係咪而家呢個時候應該去讀 AI 咧？咁到你哋大個咗之後，20年、30年之後，又有咩嘢咧？其實個社會係一路喺度變。你話去發展自己嘅能力，去學嘢咁多嘢，學乜嘢？學咩好啲咧？咁你唔知道將來係需要啲乜嘢嘢，但係你一樣嘢好清楚嘅就係，現在你興趣喺邊度？嗱，我講嘅興趣咧，唔係一啲膚淺嘅興趣，係一啲你真係咧係可以令到你咧去深入探究嘅嗰啲咧，我先至叫興趣嘅。嗱，咁就係最好嘅方法就係跟你自己嘅興趣走，你自己覺得邊樣嘢係值得你去探究嘅，你就去學嗰樣嘢，去發展嗰方面。嗱，我都明白啦。跟興趣走咧，講就容易，越大就越難嘅。我可以講個故事俾你聽，就有一次咧，我睇一個科學比賽咧，中學生嘅科學比賽。咁首先我去講一個 talk 嘅。咁第一樣嘢，我問啲中學生嘅，有幾多人咧係諗過將來會做科學家嘅？咁因為嗰個科學比賽嚟噶嘛，嗰啲同學咧其實都會想，有啲人咧至少有一部分咧係想諗過自己將來做科學家嘅。但係咧佢哋就會舉手，唔敢舉好高喎。跟住有啲人睇下附近有冇人舉，有人舉佢先敢舉嘅。中學生通常都係咁嘅，但係跟住咧我就見到喺山上邊咧有個小朋友，即刻舉手。個原來係小學生嚟嘅。反而咧小學生咧就佢冇咩顧忌，佢自己諗乜就講乜。咁所以咧喺你哋呢個 stage， 而家大家係幼稚園嘅畢業生、小學嘅畢業生，記住你而家呢個 stage 咧，你係冇顧慮嘅。你就係你中意乜嘢就去發展啲咩，就唔好將來咁多顧慮。當你入中學嗰陣咧，你又會發覺啦。有啲同學咧越大咧，佢越唔敢問嘢嘅。老師講乜，佢咪信乜咯。因為咧你唔信老師嘅話咧，考試冇分噶嘛。咁呢種咁嘅諗法咧，其實就會令到咧學習係一個好困難嘅嘢，係好冇趣味嘅嘢。我哋要將學習變成一個有趣味嘅嘢。譬如話我舉個例啦嚇，牛頓第一定律
咁又係啦，有啲同學咧喺幼稚園已經識㗎啦，但係你唔識都唔緊要，好簡單啫。牛津第一定律咧就係話有一件物體咧，如果佢冇外力作用嗰陣咧，佢就會直線運動嘅，永遠唔會停嘅。呢個就係牛津第一定律，牛頓第一定律，所以好簡單嘅啫。係嗱，但係咧，我問啲喺大學入邊，我問啲同學咧，佢中學嗰陣學㗎啦，冇乜人同我講過話佢問老師點解嘅，即係點解會有牛頓第一定律？嗱，今日咧大家聽到牛頓呢個名啦，嗱，可能今晚咧你發夢會見到佢㗎。嗱，如果你發夢見到佢咧，你千祈唔好放過呢個機會啊！你一定要問個問題啊！有個咁偉大嘅科學家喺你面前啊！嗱 ，maybe 你可以問嗰個問題就係：牛頓先生啊，點解咧啲物體當佢冇外力作用嗰陣咧，會行直線嘅？你可以問下佢啦。我相信佢個答案會係咩咧？佢個答案就係話：因為物體有慣性啊嘛。好啦，咁你又會問佢咩叫慣性啊？咁佢又會話答俾你聽。慣性咧，即係話咧，任何物體冇外力作用嗰陣咧，都會直線行走嘅。咁你又話，咁點解啲物體會直線行走啫？因為佢有慣性啊嘛。嗱，所以你睇下牛頓第一定律咧，其實唔係啲咩深奧咁嘅嘢，其實只係一個名嚟咋。咁你明白咗呢啲嘢咧，你會覺得咧，其實學習咧係好開心嘅，唔係一啲枯燥，唔係要記住乜嘢叫做牛頓定律呢啲咁悶嘅嘢嚟㗎。咁你先至可以去發掘到佢當中嘅樂趣，然後去鑽研佢㗎。嗱，咁所以記住，大家入咗中學之後，記住自己嘅初心啊！你自己中意乜嘢就去鑽研啲乜嘢，同埋唔好驚你自己唔敢話我想做呢樣嘢，但係唔敢講出嚟，就係因為我可能做唔到。多啲同師長或者係其他同學去問問題，去多啲討論，咁你學習咧先至會覺得有趣味嘅。好啦，你咁樣呢個你能夠可以隨時準備令到自己準備好，有機會嚟你可以找得住啦。仲有一樣嘢就係、第二樣嘢咧，就係、你有時需要主動出擊喎。因為啲機會咧有時唔係嚟到係啱啱你個飯噶嘛，你都要試下新嘢啊！呢個就係我哋叫做 get out of your comfort zone 要跳出你自己嘅舒適圈。咁呢個就係 take risk。嗱，我相信大家同學都好清楚咩叫 take risk 嘅，因為 IB student 啊嘛 ，risk taker 嚟噶嘛，全部都係咪？嗱咁但係咧講 take risk 同家長講咧，就有時好難講㗎嘛。take risk 嘅有意外咁點算啊？咁我通常個答案就係如果冇事發生咁，聽日咪有一條好漢但係我哋唔需要咁負面去睇嘅。take risk 嘅其實你係真係只要你有兩個，你諗住你有兩個準備咧，你隨時可以 take risk。第一樣嘢就係你好清楚自己嘅能力。第二樣嘢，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要有個 plan B， 就係當你 take risk 而真係唔好嗰陣時候咧，你究竟有咩第二個計劃？你有咩嘢去做？嗱，呢樣嘢咧就可以話保你安全你會可以放膽去 take risk。嗱咁所以其實呢兩個就係第一發展到自己嘅能力，隨時準備；第二你係肯去跳出你嘅舒適圈去 take risk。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可以話就係你好運嘅秘訣。所以咧其實咧好運咧唔需要去求籤㗎，唔需要去睇相㗎。你有呢兩樣秘訣嘅話咧，你一世人咧都會有好運跟住你嘅。係咁，所以咧好運唔係話叫你喺度等運到，等一啲嘢喺度發生而係亦都唔係咩唔光彩嘅事嚟㗎。唔好諗住話叻人唔需要好運，反而咧如果你處處好運嘅話咧，即係話你有能力，即係話你每一個機會你都有能力去找緊佢。係咁，所以記住嗰個叫做機會嗰個石像。有佢勉勵你嘅話咧，咁我就相信咧，大家會覺得自己一世咧都會好運嘅。咁最後咧都係要祝大家前程錦繡，一世好運，同埋亦都恭祝啟思小學暨幼稚園業務繼續蒸蒸日上。多謝大家。
謝梁百和教授，請梁百和教授留步。現恭請陳校長陪同梁百和教授為小學畢業生授憑。請陳校長、梁教授。我係6A1班嘅班主任潘老師。今年6A1班畢業嘅同學有黃子柔、麥義欣、林信嘉、盧冠仲、方毅露、陳浩允、洪希怡、吳津。林博欣、李智雅、顏天幸、許宣欣、文影浩、梁興晴、歐欣妍、黃佩蓉。李傲璇、吳春軒、李津怡、梁澤希、陳子晴、司徒元坤、蘇靜希。我係6A2班嘅班主任陳老師。今年6A2畢業嘅同學有陳浩橋、沈樂謙、陳希、李子龍、李康橋、陳家橋、廖學謙、陳家內。龔曉瑜、何金穎、黃金偉、董植偉、黃日聰、梁海潮、李曉彤、余仲橋。邵雪楠、吳子嫣、陳依涵、陳宣浩、陳浩朗、蘇迪飛、江文希、何千曉。我係6A3班嘅班主任 Miss 聰。今年6A3班嘅畢業同學有黃傲雪、梁允、黃玉章、陳俊樂、馬旭軒、夏海洋、施正峰、林影彤。張安佐、黃樂嘉、葉思晴、劉希婷、蔡安橋、李海彤、李奕、呂一樂。曾以樂、陸宏峰、莫祖希、司徒浩、伍欣雅、李詠彤、
郭欣娜、黃靜立。我係6A4班嘅班主任 Miss Lui，今年6A4畢業嘅同學有李嘉怡、簡俊熙、羅善恩、陳思睿、韓一鳴，佢哋突然間俾啲咁嘅嘢我嚇，梁思雅、梁來、趙永雪。仲你徐萱之、葉向晴、周子順、陳韻賢、杜千如、徐彥祖、呂俊業，多謝多謝。咁大嚿，程心如、李植月、林米樂、黃建豪，哎呀，譚欣浩、陳恒宇、聶哲善，變咗個搞笑嘅啫。多謝梁百和教授、陳校長，請梁教授留步。現恭請吳校長陪同梁百和教授為幼稚園畢業生授憑。請吳校長、梁教授。我係上午高 A 一班班主任劉榮君老師。上午高 A 一班畢業生有吳文欣、陳希燕、蘇卓薇、沈有恒、洪以幸、呂樂、翁之米、何浩容。潘仲恩、黃又晴、江寶儀、郭崇睿、羅遠初、朱宏睿、曹樂希、簡婷希。陳以津、盧奕希、袁子希、劉月賢、葉詠賢、梁元津、鄧朗瑤、關卓賢。我係上午高 A 二班班主任鍾麗儀老師。上午高 A 二班畢業生有鄭柔柔、張瑞晨、李木欣、龔曉妍、朱哲希、李正朗、陳冠霖、梁日希、吳晃時。鄧曉媛、陳子柔、鍾希林、林之賢、陳明遠、蘇欣蓉、胡希彤、曾柏燕、黃樂芬。
李之晨、鄭芳元、黃舒媛、龔林涵、譚樂妍、温敏賢、陳樂一、張佑成、陳清陽。我係上午高 A 3班班主任賴曉媛老師，上午高 A 3班畢業生有辛允瑩、黃文浩、殷正、楊雪吟、張若賢、蘇迪文、陳曉彤、何君琳、羅日升。林思雄、蘇奕林、黃啟宇、盧日恒、林巧晴、郭思齊、趙子琪、吳宇希、李正和。袁柏柔、鄧舒華、李曉文、李柏瑞、何秀娜、蕭漢陽、梁正月、曹純希。我係下午高 A 1班班主任吳佩慧老師，下午高 A 1班畢業生有夏一本、周海珍、夏家謙、曾婉嫣、劉思瑤、蔡子軒、林浩榮。蔡佩珊、蕭天希、梁子柔、張晨睿、陳奕飛、戚瑞哲、彭慧賢。多謝梁教授、吳校長，請梁教授留步。現請梁百和教授接受本校小學部學生代表余仲橋同學及幼稚園部學生代表蘇卓薇同學製作嘅紀念品。感謝梁教授今日出席我哋嘅畢業典禮。多謝梁教授，請梁教授到台下就座。唔該，余仲橋同學、蘇卓薇同學。現恭請吳校長陪同方合校監頒發幼稚園品學優異獎。請方校監、吳校長。幼稚園品學優異生，上午高 A 1班蘇卓薇、陳希冉、陳以津。上午高 A 2班李木欣、鐘希林、張瑞晨。
上午高 A 3班何君琳、林思雄、蕭漢陽。下午高 A 1班夏家謙、蔡子軒、劉思瑤。唔該，吳校長，請方校監留步。現恭請鄭校長陪同方校監頒發小學啟師獎學金。請方校監鄭校長。本屆獲得啟師獎學金嘅同學有 1A1 許瑩瑩、1A2 謝心柔。2A1 譚植柔、2A4 胡海婷。3A4 李瑞軒、3A4 薛米儀。4A1 蘇浩雲、4A2 趙木宣。5A1 韋爾斯、5A2 阮仲瑜。6A1 林博恩、6A4 林米樂。方校監鄭校長，各位嘉賓，以下落嚟小學嘅畢業生何千曉同埋陳允賢會代表所有小學畢業同學向大家表達佢哋嘅心聲。當中大家會睇到畢業同學由1年級到6年級喺學校嘅片段，請大家細心欣賞。6年嘅小學生涯話咁快就要結束啦。當中所經歷嘅一切就好似電影咁，一幕幕浮現喺我腦海入邊。
回顧翻呢6年充滿住甜酸苦辣嘅回憶，我好慶幸有一班經常支持住我哋嘅老師，同埋一班真誠嘅同學。仲記得我第一日加入啟思嘅小學嘅時候，我又興奮又緊張。緊張係因為我要面對一個全新嘅環境，而興奮就因為我好期待可以喺度認識到唔同嘅朋友。而隨住時間嘅流逝，我開始慢慢融入啟思呢個大家庭。轉眼間，我已經喺啟思度度過咗6個寒暑，好想藉住今日畢業禮嘅機會去感謝唔同嘅人。首先，我要衷心咁感謝每一位教導過我嘅老師，你哋耐心嘅教導令我學識咗好多嘅知識，以及同人相處嘅技巧。我仲要好多謝你哋會好關心我嘅情緒。每當我遇到困難嘅時候，你哋都會喺我身邊支持我、鼓勵我，叫我相信我自己。我會永遠記得你哋嘅教誨。再者，我要多謝嘅係我嘅同學，同你哋一齊上堂、一齊玩，真係好開心。雖然當中我哋會有嗌交嘅時候，但係最終我哋都可以團結一致。喺呢6年開心、無憂無慮嘅校園時光，多得有你哋同我一齊度過。我哋一齊經歷咗考試嘅緊張，一齊喺運動會度喝彩。呢啲回憶將會永遠伴隨住我成長。喺呢6年嘅校園生活入邊，我經歷咗好多難忘嘅時刻。例如每次嘅辯論比賽前1個禮拜，我都要每日放學留低到6點同隊友一齊準備。雖然過程係好辛苦，但我好享受同隊友一齊備戰嘅時間。又例如畢業成果展，為咗配合我哋嘅主題視障人士，我哋舉辦咗2次黑暗在啟思嘅活動，咁就令我哋更加了解視障人士佢哋嘅困難，令我明白到幸福唔係必然，我哋需要珍惜而家擁有嘅一切。而令我最難忘嘅就係加入咗創意思維校隊。仲記得我以前每日都會放學留低，同我嘅隊友一齊排練劇本，同埋製作道具，我哋都樂在其中。而憑住我哋建立嘅默契，我哋贏咗香港區比賽嘅冠軍，可以代表香港前往美國參加世界賽。呢次嘅世界賽亦都令我哋全部同學都可以擴闊到我哋嘅視野。講到呢度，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有種機會叫啟思呢？呢句說話對我嚟講就好有意思啦，因為啟思成日都俾我哋唔同嘅機會去發揮自己嘅潛能。例如學校每年都會舉辦一個綜藝晚會，令到學生可以展示佢哋喺呢一學年所學嘅技能。又例如風紀隊就可以俾高年級嘅同學去培養領導才能。唔同嘅海外音樂交流同埋大型嘅舞台劇演出，就可以俾同學去擴闊佢哋嘅眼界。呢啲咁難得嘅機會，都可以令同學大膽裝備自己，迎接未來嘅挑戰。亦都令我哋明白到要好好把握每一個機會。由5年級開始，老師就不斷同我哋講話，要好好珍惜同同學相處嘅時間，因為光陰似箭，日月如梭。當時嘅我仲覺得不以為然，但係到而家，我終於都明白老師嘅意思啦。無論如何，啟思已經喺我心入邊佔有咗個好重要嘅位置。好感恩隨住科技嘅發展，可以令到我同老師同同學嘅聯繫變得更加容易、更加方便。最後，我想用一句說話嚟總結我喺呢6年嘅啟思生活：承先啟後，良師益友。多謝大家。It's hard to believe, but it has already been 6 years since I first joined the CPS family. I've made so many wonderful memories here. Looking back, there is much laughter and joy in my journey of primary school life, and I cherished every day at Creative Primary School. Of course, there are some things I feel like I could have done differently, but there are also many moments that have helped me grow and prepare for secondary school.
When I was in primary 1, I was quite lazy and didn't like studying, especially maths. Every time my family tried to help me with some extra exercises, I would refuse, and sometimes I even cried. But slowly, I started to realize how hard my classmates worked for good grades, and that I needed to work harder as well. In primary 5, we had a group drama project. I didn't listen to my group members' opinions, and that made everyone unhappy. We even had a small argument. Although I realized my mistake and tried to fix things, we had already wasted a lot of time. After that, I decided to do better. So in our primary year program exhibition in primary 6, I tried my best to listen to my group mates' ideas and opinions, and it worked out very well. It is a memory that I will treasure forever. If I could go back, there are a few things I would change. I would try to join more activities and clubs, because I only started doing that this year, and I discovered how fun and meaningful they are. I would also take more photos with my classmates, because now that I'm graduating, I feel like there are so many memories I want to keep forever. But on the other hand, there are some things I would not change. For example, all the times when I played and chatted with my classmates during recess. Every time we helped each other and supported each other. And also all the meaningful school events I participated in, like every year's sports day and swimming gala, the creative week, variety show, our education camp. So many lovely memories I have made with my friends and schoolmates. As I move on to secondary school, I hope to be kind to everyone. I'll also try to stay positive, even if I make small mistakes. I'm determined to give my best in everything I do. Before I finish, I want to say a big thank you to all the principals and teachers at CPS. Thank you for teaching us, guiding us, and always believing in us. To my family, thank you for your love, support, and for never giving up on me, even when I wasn't doing my best. And to my schoolmates and friends, thank you for all the fun, laughter, and support you've given me over the years. I am very happy that I got to know all of you. Thank you, CPS, for helping me grow. I will always remember this special part of my journey. 各位嘉賓，小學同學表達畢業心聲之後，幼稚園同學都想向大家表達佢哋嘅心聲。當中，幼稚園嘅畢業同學會為大家表演獻唱歌曲《活出愛》，大家亦都會睇到畢業同學喺學校嘅片段，請大家細心欣賞。大家好，我係 K3A1 上5班嘅郭崇睿。我係 K3A2 上班嘅陳子柔，我係 K3A2 上5班嘅朱志聽。今日就係我哋嘅畢業禮啦，不知不覺就係 CPSKG 翻學翻咗3年，而家已經成為咗幼稚園裏邊嘅大哥哥大姐姐啦。係啊，呢3年我大個咗好多，學到好多嘢，唔單止學咗中文、英文同埋普通話呢3種語言。喺 CPSKG 我認識咗好多朋友。好多好朋友啊，識得同人溝通合作，會主動去幫助同埋關心其他人，就好似 Club Torita Casa 一樣咁受歡迎㗎。仲有啊，吳校長同埋各位老師都成日讚我哋係好有諗法嘅小朋友，經常都有新想法分享，好似吉星佢天啊咁聰明，成日都好多有創意嘅想法。冇錯啊，就好似接住落嚟我哋嘅高班畢業生新星記選集嘅歌，都係我哋全部高班畢業生投票選出嚟㗎。我都記得啊，當我哋練習嘅時候，老師
曾經問過我哋對呢首歌咩諗法，我哋都好踴躍咁分享自己嘅諗法㗎。例如喺歌詞入邊都有講到爸爸媽媽嘅愛，所以我哋就諗，不如自己扮演返爸爸媽媽同埋細個嘅我哋啦。我哋仲可以諗到點樣扮演添，一陣間你就睇到㗎啦。唔單止係咁啊，一陣間心聲記嘅環節，大家可以喺左右兩邊嘅熒幕見到我哋嘅相片，有部分畫面嘅設計都係我哋諗法嚟㗎。我哋仲有份一齊錄音添，真係好開心啊！吳校長同埋各位老師聽到我哋嘅想法，都即刻 say yes。好感謝吳校長同埋各位老師，經常好愛我哋，好支持我哋，肯定我哋嘅想法，喺身邊陪伴住我哋成長。當然唔少得有我好重要嘅爸爸媽媽同埋家人。所以我哋 K3 畢業生就特別預備咗一首歌曲送俾大家。呢首歌曲叫《活出愛》，活出愛。呢首歌係分享我哋身邊有唔同嘅愛。歌詞入邊提到小鯨魚有廣闊嘅海，可以游水。大象 BB 最中意玩必卡布，而小企鵝就中意學爸爸媽媽唱歌。咁我哋身邊有得乜嘢啊？我哋身邊有好愛我哋嘅家人同埋好朋友，好似歌詞入邊提及，我會帶住愛的翅膀勇敢努力飛翔。我相信有好朋友同埋家人嘅陪伴，我哋可以開心快樂咁長大。我哋即將為大家現場表演，用我哋嘅歌聲將心聲寄意，將愛同祝福送俾在座每一位來賓。希望每一位來賓可以帶住滿滿嘅愛，開心快樂咁生活，一齊活出愛。請大家細心欣賞活出愛，活出愛。我哋 BB 仔嘅時候，醫生一直照顧我哋、愛我哋，同埋陪住我哋成長。今日我哋畢業啦，我哋一定會繼續努力。爸爸媽媽 I love you。小鯨魚有廣闊的海洋，大象寶寶愛玩捉迷藏，小企鵝我
藉住呢個機會，多謝帶領我哋練習唱歌嘅普通話老師李心格老師、曹佐宇老師、何同欣主任、陳曉彤老師同埋紀正義老師，多謝各位。各位嘉賓，以下落嚟嘅時間，6年級嘅同學會共同演出一個節目，回顧過去嘅點滴，亦都有展望未來嘅旅程。佢哋會透過歌聲傳達對母校嘅感謝，亦都有對未來嘅憧憬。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嚟鼓勵佢哋。大家好，我係6A3嘅司徒浩，我係6A1嘅麥爾恩。6年喺啟思小學真係覺得好快啊！我哋今日就要畢業啦。係啊，麥爾恩，你覺得在呢6年裏面咩係最幸福呢？我覺得係朋友。咁你會同朋友做咩呢？我哋小息嘅時候會一齊玩，一齊捉棋。我都中意同我嘅朋友一齊玩，但係我同埋同學會改變遊戲嘅玩法，提升難度。我哋唔好講咁多啦，我哋一齊歡迎6A1嚟唱一首關於多謝朋友嘅歌啦。好啊。Every morning, your fear, your tears pulse perfectly with our presence. Place them hand in hand, together we will stand. Yeah, I know, when we play together we're friends forever. And it's so thankful to have you right by my side. But every time you ask me, do I look okay? I say, when I see your face, there's not a thing that I would change. 'Cause you're amazing, just the way you are. We chase our dreams to show you what we wanted to be. We will be shining just the way we are. 咪咯，你覺唔覺得頭先首歌好好聽啊？係咯，其實都有意義添。我覺得同同學相處嘅時光係最愉快嘅。我都覺得啊，希望畢業之後仲可以同同學一齊玩，珍藏我哋之間美好嘅回憶啦。我哋6A4班都有好多令人難忘嘅記憶，我哋一齊嚟聽下。这个班级太傲娇，什么课都不发言，但是还是很温暖，同学之间的寒暄。压着课本抄作业，考试上的看一眼，现在想起来会不会觉得很亲切？我只想要拉住流年，好好的说声再见，遗憾感谢都回不去昨天，我只想铭记这瞬间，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到达约定好的地点。拜拜。我只想要拉住流年，好好的说声再见，在心中刻下你们的笑脸，看流星划过天边。
來每日同同學仔相處嘅時間都好寶貴㗎。講到讀書，其實我好中意課本㗎。唔係，我中意將個課本全部濃黑白啫嘛。哦，既然係咁，咁就一齊聽下6A2為我哋帶嚟嘅音樂，珍惜自己光輝燦爛嘅青春啦！記得當初這頁最天真片段，這班花似落雨，夏日微盛即將分辨望向是怎轉，每個故事仍熱戀，將告別那滋味，要怎去說起？成長全是各種限期，你我即使終於各有各飛，朋友全是愉快憶記，填滿我的青春是這真摯的臉，多快樂可相遇見。明日變大個，我心裏的課本總滲出光線，傾到笑又為聲中是鬥戰，當世事終不斷變，還幸有為你拍些照片。縱然數來日會漸褪色，但我總可想起那些天，瘋癲燦爛過那歲月從未變。哇！我真係好感動啊！係啊，啱啱3個班嘅表演都好精彩啊！好想知6A3會俾我哋帶嚟乜新奇、好聽、好睇嘅表演喎！我話你知啊，6A3即將要唱《I Love You Baby》，不過點解你哋會揀呢一首歌嘅？因為我哋每個小朋友都係老師同埋家長嘅 BB。請欣賞我哋壓軸出場嘅6A3班嘅表演。If it's quite alright, I need you, baby, to warm the lonely night. I love you, baby. Trust in me when I say, oh, pretty baby, don't break me down, I pray. Oh, pretty baby, now that I found you, stay. Let me love you. You're just too good to be true. Can't take my eyes off of you. Feel like heaven to touch. I wanna hold you so much. At long last, love has arrived, and I thank God I'm alive. You're just too good to be true. Can't take my eyes off of you. Pardon the way that I stare. There's nothing else you compare. This side of you leaves me weak. There are no words left to speak, but if you feel like I feel, please let me know that it's real. You're just too good to be true. Take my eyes off you. I love you, baby, and if it's
睇完頭先嗰4班嘅表演，覺唔覺得好精彩呢？係啊，簡直係表現咗我哋嘅平時校園生活。講到校園生活，肯定離唔開每一位校長、老師、叔叔、姐姐同埋全城啦。特別係家長啊，其實佢哋都俾咗好多支持我哋㗎。我覺得咧，每一首歌都帶出咗每一個班嘅特質，每一班都非常團結，每個人都係獨一無二㗎。咁肯定啦，喺呢6年嚟，每個小朋友都展現咗最好嘅自己。作為一個 IB 學校嘅學生，升上中學之後，都一定會繼續發掘自己嘅潛能。希望各位喺將來都可以保持聯繫，成為啟思嘅驕傲。多謝大家。請各位來賓6年級嘅同學開着手上面嘅蠟燭。各位幼稚園嘅小朋友，呢支蠟燭嘅光就好似我哋喺小學學到嘅勇氣同埋智慧。而家我哋要將佢傳俾你哋，願你哋帶住呢支蠟燭嘅光去探索更大嘅世界。多謝各位哥哥姐姐，我哋會保護好依束光，認真學習，快樂長大。等我哋畢業嘅時候，傳俾下一屆嘅弟弟妹妹。咁我哋一齊努力啦！今日嘅畢業典禮暨頒獎禮已經圓滿結束。今日嘅畢業禮能夠順利舉行，實在要感謝每一位抽空出席嘅嘉賓、家長，感謝你哋嘅鼓勵同支持，多謝各位。現請各位嘉賓到台下拍照留念。請各位嘉賓。各位家長、各位來賓，我哋嘅畢業典禮已經圓滿結束。喺度，我想邀請各位再俾一次最熱烈嘅掌聲，台上所有嘅畢業同學，恭賀佢哋畢業，亦都感謝我哋各位老師多年嚟嘅悉心教導。好，俾熱烈嘅掌聲，恭喜你哋，恭喜你哋！